咁基本上咧做呢啲 area and ratio 嘅題目咧，你其實都係有兩個 case 嘅。咁首先咧就係 similar triangle 啦，咁類似咁樣。要識 similar triangle，你要留意，特別留意係有個漏斗形。如果你係 similar triangle 嘅話，即係有個漏斗形咧，咁你就可能要用嗰個咩A1 over A2等於 L1 over L 咁就係。咁通常除咗 similar triangle 咧，仲有第二個就會係同底共高或者係同高共底。嗯，咁佢就會係咁樣樣咯。咁呢個位置 A1比 A2，A 係係呢個三個人嘅 area，A2就係呢個三個人 area。咁 A1比 A2其實就會等於 A 比 B。嗯，嗯哼，其實基本上只有呢兩個 case，咁其實而家就可以講下。我想問 A 同 B 係咪一定要垂直嘅？即係同一唔一定，邊？唔使哦，垂直，即係唔使先咪話又唔使垂直都 OK。唔使，哦，係啊，因為你可以，如果係打斜嘅話咧，其實佢唔使垂直，佢打斜都可以嘅，因為點樣再加翻條高，咁呢個其實就係 H1先，呢邊再整條高 H2，其實即係底乘高啫嘛。咁其實佢呢個高係誒呢隻角其實都要呢隻角咯。即使你無論幾斜都好咧，你再垂直落嚟咧，佢都係呢個底乘翻呢個高，即係就係 A 嘅 area，同埋呢個底乘翻呢個高就係 A 嘅 area。咁其實佢最尾再除翻都會係 A 比 B 咯。所以即使係咪垂直都冇問題，打斜都 OK。哦，好啊。OK，咁我就可以睇下呢一題應該點樣做。4:3，4:3，跟住 midpoint 即1.5啦。咁其實我會中意將佢乘翻二，咁會比較好睇啲。8即係呢個6，然後即係33。咁其實呢個位你可以見到有一個漏斗形出嚟，漏斗形咁就 嗯，similar 64，因為8 square 係64咯，咁你就夠。哦，好啊。係，跟住你又可以見到呢邊有一個其實呢度有一個同底共高先，同底。其實呢個唔係同底，呢個係共底共高咯。不過知道先，但係我哋可以喺邊加條線。咁我可以題外話啦，一個梯形咧，如果係一個梯形，連上佢哋嘅對角線，跟住其實呢個 area 咧 A 呢個 B，其實 A 乘 B 係等於 C 乘 D 咯，而即係 C 係等於 D 咯。其實呢個我可以 prove 下，我可以而家 prove 俾你睇下。咁我哋 let's say。let's say 呢個係8啊，即係呢條係8，咁呢條就55，睇下點先，呢條係55，呢條8條比較好。
咁呢嚿嘢好似唔係幾好，等先。呢條邊係四，同埋呢條邊係46啊，呢條邊係六，跟住就呢個比呢個諗下先，2比3不如冇2比3，2比1，咁可能舒服啲。呢條比呢條係2比1嘅話，咁即係呢個就會係等於2，咁同樣呢個就等於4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 beta 先。咁 area of 三角形 ABE 其實就等於1/2 AB sin beta 三，即係16 sin beta。The math triangle CD 跟住 over 4 sin beta。OK，就 S triangle。咁呢一隻其實就會係180度嘅減 beta 啦。40度減 beta，即係8 sin beta。OK，然後 SPCE 啊，OK。嗯咁我，OK，睇翻，咁其實我可以發現呢個乘翻呢個就即係等於16 sin beta 乘翻16，等於64 sin beta。咁呢個乘呢個其實都係等於64 sin beta，都係等於64 sin square beta。咁所以就哦，呢個乘呢個等於呢個乘呢個，同埋你咁我想問都發現咧，呢個，我想問係呢個係咪一定要梯形先做到？即只係一個要平係唔 regular 嘅四邊形得唔得？咁唔得咯，一定要梯形咯。嗯，OK，係啊，只要兩邊平衡就可以，一定要梯形。咁所以其實喺呢個我可以睇翻呢個位置，我哋其實呢個位置就係一個梯形嚟嘅，呢個係一個梯形，同埋呢個都一樣。咁所嗯以 AEF 就會等於4乘9再開方，即係24，24係啦，因為呢個都係呢個咯，我哋啱啱 prove 咗。然後就我哋有個紅底共高，共高係同底共高，所以如果呢個等於29+4嘅話，咁呢個都係等於29+4，因為佢哋嘅底都係一樣嘅。然後高都係一樣咯，因為平衡咧，平衡嘅話，即使你條邊有幾斜都好，一些咁樣，但係其實你最尾你嗰個高都係一樣，哦，OK，所以因為呢平衡啊嘛，所以你即使你幾斜都好咧，你個高都係一樣，所以佢就會係同高共底呢個位置，佢係高一樣，咁所嗯以呢個對33。
咁最尾呢個 C1 都要18嘅話，即係嗯，哦 t o p l a c e A B C D，咁咁就可以計完啦。咁我就唔計好，呢一個 DSE 佢其實佢唔會話出咩3B 都要二次，因為佢驚咁樣會陰嗰啲學生咯。反而佢會出好似我，反而佢會好似我上面咁樣出咯，即係 A B 比 CD 都要4:3，咁其實比較嗯好。不過呢啲都要留意一下，如果佢真係出嘅話，2:3咁。如果呢個係2，呢個係3嘅話，咁其實成條 BC 就係5咯。咁因為佢係嗯平行四邊形啊嘛，咁所以佢對面都會係5。OK，就可以接佢啦。有個漏斗喺度，所以呢個25，咁呢個就係9。跟住佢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啦，呢度係一個，即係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啦，所以 AD parallel BC 係嘛先？咁換句話講，其實 AD 即係 parallel CE 咯。咁就可以見到其實呢度有一個梯形嘅，呢度有個梯形 ADCE。咁我哋啱啱講咗，就係呢25乘9再開方就會等於一個 AGE，即係15。然後兩邊都等於，所以呢個就係15。跟住我就可以再睇翻呢度都有一個漏斗其實，所以15+9即係24 over 試下呢 x 先，等於3 over 前 x 就等於廿32+3，即係全部都乘翻3，咁 AGE 就最時候。OK。